好似農耕記最近就有啲好得意嘅搞作，即係農耕記係Milton 啊嘛，即係都係餐飲聯個副會長。12味都係佢噶嘛，即係香港有另一個四川集團，12味同農耕記同一個老闆，咁佢哋就用咗一招咧，就幫到佢成個 business 啦。一開張嗰個星期好粗暴嘅喎，半價。一開張個星期半價，咁因為任何 business 咧，包括大哥SI 都好啦。其實你 hold 住你最 top 嘅嗰50至300個客啦，視乎你係咩 business 啦。餐飲你 hold 300個客夠啦，其實你穩定咗噶啦，你個生意。你唔好諗咁多咩 top funnel 乜 funnel 700萬人唔關你事啦。你碼定你識唔識你最 top 個100個客至300個客先 ？by name by 邊個？如果你好 know them by heart，即係一定有得做。咁佢就好成功，就係用一個星期半價咧，成日都係單台嘅。跟住佢仲有一招就係咧，你等超過半個鐘咧，多一碟送免費，好人性啊！喂，院長啊，你睇完條片咧，你覺得呢招減半價咧，係咪可以喺每一個商人都可以用得到啊？嗱，千祈唔好做呢樣嘢啊！橋就一定要抄，但係咧就唔係次次抄。嗱，其實我哋做生意咧，第一件事咧就係話，我哋要令到自己變成一小撮人嘅心理學家。點解變成一小撮人嘅心理學家咧？就係話，喂，呢啲客係嗰個檔次、嗰個收入、嗰個格局嘅。咁於是咧，其實我做一啲嘢咧，係因為我理解佢嘅生活調子，所以咧我一定咧能夠令到佢咧就產生驚喜啊，產生 wow 啊，產生各種嘅正面嘅反應。我舉一個最簡單嘅例，譬如話你係一個做宵夜嘅食肆，咁你做宵夜嘅食肆咧，你係好標準啦，你係會將你啲食物咧搞得濃一啲嘅。點解啊？因為到夜晚黑嘅時候，大家個味覺已經食緊成個人都疲倦。我需要一啲刺激，咁我又掛住咧去吹水啊、傾偈啊、又 hea 啊咁，我個狀態咧其實已經係幾負面噶啦。咁如果我一啲飲食咧，我唔係有一啲強勁嘅味道咧，我點留低啲客咧？嗰啲客亦都係嚟咧。既然我出得嚟夜蒲，我就係要預咗食呢啲嘢。你唔好同我講咩身體唔健康啊呢啲咁嘅戇居嘢啊！如果你走嚟講啲咁嘅戇居嘢咧，其實你就喺度趕客。咁我亦都試過咧，有一次喺呢個灣仔咧，銅鑼灣啦咁啊食咖喱，咁咖喱薯仔咁啊好簡單嘅咁呢啲咁咪咖喱薯仔飯啊咁樣。好啦，咁有個叔走嚟，哎呀！你做乜嘢？唔食啲薯仔啊？啲薯仔好味啊！啲薯仔先至係個咖喱嘅精要所在啊！吸咗味落去啊！咁樣嗱，呢個阿叔講啲嘢可能係完全冇錯嘅。咁但係第一就話，喂，咖喱薯仔唔係一啲即係好似天麻啊啲乜嘢燕窩啲咁嘅嘢，係常食嘅，技術上係唔使你教我食嘅。咁但係你而家教阿叔喎，阿叔你教阿叔喎，咁你真係想乞我憎啫？我怕肥，我驚食咗薯仔啲澱粉質積咗落去，就變咗一個肥肚腩，可能唔食都咁肥噶啦。咁呢啲咁嘅食肆咧，我可以好即場話俾大家聽，命都唔長。結果冇幾耐咧，呢間食肆就執咗笠，因為呢啲叫唔識招呼人啊。頭先我講嗰樣嘢咧，就話有咩商家咧可以做到半價戰呢個條件咧？嗱，其實價格永遠係一樣嘢，就話對於一啲我哋叫做對價格敏感嘅人，嗱，譬如咁講，一個高級師奶去買名牌，咁其實咧佢對敏感嘅位就係話，喂，嗰個係咪一啲所謂嘅特種貨品？啲咩高級 item 即係買唔到嘅咩罕有貨嘅咁啊要留貨，咁嗰啲咧越貴越買。但係同樣嘅人咧，佢去到街市，佢會唔會格價咧？佢一樣會格價。咁所以就算同一個人裏邊咧，佢都有兩種反應嘅。
咁於是你就要睇你個商品嚟講咧，對佢係邊種反應。即係話，如果你嘅商品令到佢有一個所謂價格敏感嘅狀態之下咧，咁你嗰個打7-5折、打5折咪有反應咯。但係如果佢唔係喺嗰個狀態之下嘅，咁你幾多折其實都係嘥氣㗎，冇用㗎喎。片入邊咧，仲有其中一個招數咧，就係講緊你等咗半個鐘頭之後咧，送多碟俾你。咁呢個情況咧，唔係喺香港見到嘅。我第一次見咧，就喺大陸嗰度見到嘅。咁其實大陸14億人，所以佢一定要係做得好好，你先可以出位啦。咁但係香港其實出咗名服務態度差啊嘛。咁你覺得係咪一個學習嘅對象啊？OK。我哋好多時咧去睇市場，你記住咧，其實做食肆，你係應酬好少數嘅你一個群嘅客戶。咁14億也好，億4也好，1400萬也好，其實都唔係好關你事嘅。其實你可能咧係對住個幾百個、幾千個客。好啦，咁你其實送嗰一碟嘢俾佢係一個乜嘢咧？我反而咧就覺得咧，由個人心嗰度開始就係話，如果你嗰堆客，佢係需要同理心又好，同情心又好，因為等得咁辛苦，我送一啲嘢俾你，我其實係一個貼心嘅行為，咁我就贏到你嘅喝彩啊！好多時，譬如男女朋友之間啊，有啲人就送好貴重嘅禮物俾個女友，個女友都冇反應；有啲人咧就輕輕喺度，譬如等緊位嗰陣時拍拍佢隻手，佢已經覺得好感動，咁就話。即係好似有隻歌咁，你令我感動過，呢個就係更加緊要過去睇14億人啊，咩大市場啊呢啲，其實係戇居嘅嘢。同埋片入邊咧，亦都講咗一樣嘢咧，就話佢只係 hold 定咗呢300個顧客，佢個生意就穩定啊嘛。你點樣睇呢個嘅諗法啊？呢個係非常之準確嘅說法嚟嘅，因為其實老老實實。唔係好多嘅企業服務大多數人，好多企業都係服務一個小撮一個階層嘅人。咁所以你唔好理街發生咩事，唔該你去專注研究你個小撮你個階層，其實佢哋之間發生咩事。所以你叻唔叻，你值唔值得俾人投資，係你話到俾人聽，我對呢小撮人嘅理解係點樣，點樣我會令到佢會俾多啲錢我使，然後先至話俾人聽你點樣壯大擴大。如果中意我哋條片，就訂閱我哋私商授受啦。若果撳埋個鐘仔呢，我哋逢有新片呢，都會即時通知你嘅。下條片再見啦。